但係我就建議咧，直接去到門口嗰度咧問一問佢有冇做緊咩 promotion 保齡球。不過呢個咧記得唔好要求咁高啊！大家好，我係盧蘇。今日呢集咧同大家嚟到深圳國貿站呢邊咧，去試玩一間咧開咗冇幾耐嘅室內遊樂場啊！冇錯啦，就係呢間 All In 啦。嗱，咁你係可以咧喺呢邊呢個入口入去嘅，咁就用呢條扶手電梯上2樓，咁上到去咧沿住呢條路一路直行咧，你就會見到個入口噶啦。又或者咧，你從國貿 Spring 呢個新窩咧入嚟都得，不過呢邊咧就需要行多少少咧，先到啱啱嗰個售票處啊。咁買飛方面咧，你就可以上翻美團或者大眾咧睇下有啲咩優惠。但係我就建議咧，直接去到門口嗰度咧問一問佢有冇做緊咩 promotion， 因為我嗰日咧商場做緊特別優惠，淨係俾咗388蚊咧，就有4張門票、3杯可樂同埋1個薯條啊。好啦，買完飛之後咧，佢都會同你搭翻條手帶，用呢個 QR code 咧自由出入。咁喺售票處右邊呢個入口入去咧，就係主要玩啲遊戲機噶。而佢對住呢個入口咧，就比較多啲一家大細都啱玩嘅遊戲啦。咁佢係有帶住呢個 VR headset 玩嘅賽車，呢個 VR 飛船嘅過山車，沙地嘅遙控賽車，保齡球。不過呢個咧記得唔好要求咁高啊。碰碰車、家庭機、射箭，呢個都唔好要求太高啦。Stationary bike、網球機、飛鏢。呢部雷射嘅射擊遊戲，跟住4間迷你卡拉 OK 房，咁 K 房如果有人排隊咧，就係淨係唱得30分鐘嘅啫。騎馬機，另外仲有個位咧係打麻雀同埋桌球噶，仲有呢個攀石，咁我覺得俾100零蚊一位咧，可以玩足全日，仲有咁多嘢玩咧，個性價比其實 OK 噶。但係佢部分遊戲咧損耗太大，加上佢保養得唔係咁好咧，咁就會影響咗個體驗，所以建議咧唔好要求太高啦。好啦，呢集又係咁多啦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